社區參與廣播節目 CIBS 土炮電影人。歡迎大家收聽香港電台普通話台 AM621 社區參與廣播節目。呢個節目叫做土炮電影人，有我主持人阿德同埋我阿冰啊。冇錯啦，咁啊今日咧講嘅呢個工作崗位咧係關於攝影多一啲啦，係啊，咁我自己都有閒餘嘅時間咧就玩下少少攝影啦，影下相啦，因為以前我比較中意影人像啦，最緊要因為靚女啦，係其實係自拍嚟嘅，你嗰啲攝影係嘛？唔係，因為我唔係靚女，點會自拍咧？阿冰嘅理解能力有啲問題啊，開始係啊。定係你係想稱讚我靚啫係嘛？係，其實阿德係一個靚女嚟嘅。多謝你，聽到你有鬍鬚，聽到我把聲都知啦。Okay. 咁啊，因為我以前玩開攝影咧，我會覺得即係影人像咁樣啦。咁我會覺得有佢嘅作用喺嗰度嘅，即係譬如擺喺電影裏邊嘅咧，就會係將佢最靚嗰一面，或者佢本身你知電影呢有時着咗好靚嘅衫噶嘛，係因為嗰個場景可能着咗啲唔同嘅戲服嘅時候，年代嘅服裝，冇錯啦，或者整 set 咗個好靚嘅頭，化咗個好靚嘅妝，跟住就將佢影出嚟 capture 佢。變成一個回憶。我哋好似冇正式介紹今集其實係講咩㗎？咩崗位㗎？係未啊？我淨係講攝影，但係攝影相，電影裏邊嘅攝影又唔係拍嘢嗰個喎，又唔係係啦 take camera 嗰個。咁係邊個咧？係啊，咁啊。平時我哋睇雜誌啊，上網嗰啲宣傳，點解會有啲相嘅咧？係啊，或者今時今日咧，媒體嘅發達啊，好多嘅social media 啊嗰啲咁樣咧，你會見到。你話 IG 又好啊，或者係嗰啲飛錄都好啊，你會見到好多相擺上去，話到俾你聽，我今日呢個電影係講啲乜，或者做啲乜。究竟係邊個影嘅咧？係啦，咁啊劇照啦，就係今次想講呢一個劇照，究竟係咩嘅作用，做啲乜嘢嘅咧？得啦，聽首歌翻嚟，由嘉賓去講啦。好。咧對我嚟講係比較混淆式啲啦，我就有好多嘢要問到係究竟個定位啊，究竟裏邊係點樣嘅咧？咁我請出今日呢一位叫做劇照呢個崗位嘅嘉賓啦。我哋今日請到曾志榮啊，咁佢就係電影劇照嚟嘅。Hello， 你好 Tony 出嚟啦，好驚啊！佢驚咗我哋啦，你好，係啦，咁啊，想了解多啲電影裏邊嘅劇照，咁啊，我唔知道啊，劇照會唔會有分劇照組啊，定係咩？因為我知道裏邊有攝影，跟住咧又有劇照，有 making of 花絮咁樣，咁係點樣嘅聯繫嚟嘅咧？喺電影業界裏邊。劇照首先劇照就你可以話有劇照組嘅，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好獨立嘅部門嚟嘅。咁即係如果你話要去到組嘅話咧，就應該嗰個電影都幾龐大啦，要一個團隊去幫你分擔一個。或者好長時間嘅一個製作咁樣咯。咁啊，主要你咁樣講嘅話，其實係即係喺香港港產片一般嚟講，劇照係一個人去準備嘅。係咯，係咪咁嘅意思？我接觸嘅電影就係咯，即係我多數即係除非我真係嗰日有啲唔得閒，即係病咗啊，或者有啲好緊要嘅事要揾人頂替嘅時候就。可能會有一兩組咁樣，就會揾啲相熟嘅劇照師去幫手咁樣咯。明白。但係即係點樣去分配啦？你咁樣講係電影劇照有一個行業喺呢一度啊，定係本身其實電影劇照裏邊嘅人都喺出邊做開攝影師噶啦，已經係。我諗做開攝影師嘅會多咯，即係呢個行業就比較奇怪嘅，即係你又出邊又唔會有得讀啦，我相信係啊，冇得讀係啊，咁啊，因為其實都係可能你識得啲拍戲嘅人，咁可能佢喺某一個情況之下，佢見到你啲相啊，覺得幾靚咁樣，佢好中意咁樣，就可能佢有戲拍嘅時候，佢就會想問下你啊，有冇興趣做套戲嘅電影劇照師啊咁樣啦。咁我就想問下電影劇照其實喺現場啦，就係做啲咩㗎？
又或者係咪除咗現場，仲有冇啲嘢要準備先至可以去現場？劇照師嘅崗位其實咧就喺個現場嗰度拍一啲硬照嘅工作，咁就其實比較叫做snapshot 一啲咁樣咯，即係其實都係你捕捉一啲拍戲嘅期間，你喺個譬如拍戲嘅攝影師隔離或者後邊，或者你自己揾一個窿去又揾一個窿啊，係啦，揾一個窿，咩窿都得嘅，你入到去就得噶啦，其實。咁佢個窿入邊又拍啲咩咧？影到啲咩就即係通常都係譬如演員嗰一場戲係做緊啲咩啊？嗰個場景做緊啲咩啊？咁只要其實你唔會穿其他一啲會穿崩嘅位，咁你又唔會阻到攝影師，又唔會入到鏡，咁就可以噶啦，咁樣。咁我去到現場個目標咧係我想知你想得到啲乜嘢啊？去到影低乜嘢嘅 moment 係令你最有成功感？呢個崗位好抽象喎，大家咁樣講嘅時候，因為一直都一直喺度諗啊，即係劇照師嗰個重要性喺邊一度咧？冇咗又好奇怪㗎喎，冇咗嘅話咧，大家可能睇唔到好多花絮上面嘅。咁會唔會係你咁樣講？唔好講目標啦，劇照師嘅出場係為咗做宣傳做準備嘅咧？係。其實劇照係多數都係愛嚟宣傳，前期做宣傳嘅時候去做一個叫做俾人第一印象嗰套電影係關於咩嘅咧？入邊有啲咩畫面會出現啦，或者個角色造型會有啲咩即係點嘅樣啦，或者佢同啲咩演員會有對手戲啦之類咁樣去做一堆嘅宣傳去吸引人哋入場睇戲咯。但係你係會喺個場地裏邊 stay 足成場，譬如我要拍足6個月嘅電影咁樣，6個月你都要係每一日 stand by 噶咯。其實多數都係嘅。咁我哋每一日咧就會收到一個叫做通告啦，係通告入邊咧就會寫嗰日會拍邊一場戲咁。我哋就要自己去閱讀理解咯，即係嗰一場戲，譬如可能係好重要嘅畫面嚟嘅，有啲好重要嘅嘢發生嘅，係啦，爆破啊，死人冧樓之類啦，或者一啲感情戲啦，要喊嘅戲啦，或者一啲色情嘅戲啦，要床上戲嘅部分，咁我要即係捕捉一下咁樣咯。嗰陣時候就要做，其實好似攝記咁樣啊嚇，攝影記者咁樣咧，你要揾到一啲少少用到嚟做花絮，做少 marketing 嘅相。有冇話即係有陣時啲 marketing 嘅人咧就會走去同你傾，宣傳人員同你傾話，其實我想盡量咧要多少少嗰類型嘅劇照啊，你不如幫我捕捉多啲嗰啲啦，定係全線都係你自己構思 free hand 你搞掂啦咁樣咧？其實係會有宣傳部嘅人嘅，即係譬如可能電影公司嘅宣傳部，咁可能佢會派一個人嚟話即係有某一啲 request 咁樣咯，即係我想要某一啲嘅畫面好啱我嚟做宣傳前期用嘅咁樣，即係佢唔會話俾你聽點樣用嘅，佢就係話好啱用，我想用咁樣，又係講啲好抽象嘅嘢出嚟。我有一次咧走去 Tommy 隔離，我覺得呢相好啱用，嗰個聲又係勁詭異，好啱用嘅。咁佢就會叫你捕捉多啲咁樣。一個好被動嘅一啲嘅工作崗位啊，劇照組，因為我知道 Tommy 除咗你話做劇照之外，Tommy 亦都有擔任過幕後花絮嘅，即係製作花絮 making of 嘅，係啊。咁點解你當初會選擇入去？你譬如你中意玩攝影啊，你唔出去幫其他人影相啊，結婚相又好啊，或者出去幫其他攝影啊，點解會揀去做電影裏邊嘅劇組啊，或者 making of 咧？其實你啱啱講啲咩影婚紗啊、影結婚啊嗰啲，我都有做過嘅，即係我叫做未入電影行之前，即係啱啱叫做自己出嚟去接一啲 job 咁啊，
即係當時就係叫做嗰啲拍結婚嗰啲咧，就最多人去揾嚟幫手咁樣。係咁跟住就即係可能做完一兩次就冇做，咁之後再識咗一啲做開電影行內可能拍咗好即係有一啲資歷嘅朋友，咁佢都係做開譬如做making of 拍開 making of 嘅咁啊有一次就有一套戲咁佢就接咗，咁我可能佢又即係分身不下啦，即係一個人做去唔到咁多日現場啦，咁就可能要揾多幾個人幫手去分擔一下現場拍攝嘅工作。咁佢就即係又識咗我，又見我好似對拍嘢啊、影相啊嗰啲嘢，即係總之同電影有關嘅嘢，咁就有啲興趣，咁就即係問我有冇興趣幫手咁樣咯。咁你就同電影結下呢個緣分啦。係啊，結咗幾多年咧？咁計結咗幾多年啊？5年幾6年咯。係啦，咁就係裏邊有啲咩促使到你繼續留低？即係譬如話有啲人會覺得都辛苦噶嘛，其實先撇除金錢上呢一啲啦，OK，比較商業啲，好腥臭啊，係啊，唔講呢啲，係啦，即係你做開譬如影開婚紗嘅，好完全唔同類型嘅攝影嘅時候，有咩促使到你留低電影界裏邊咧？其實我啱啱影嗰啲結婚嘢嘅時候，我就唔係好投入到入去嘅，即係到而家我都係。當然啦，唔係因為你唔係你結啊嘛。咁跟住就咁我不嬲都讀書嘅時候或者細個就已經對電影好有一個想入去睇下，係啦，想入去睇下係咩嚟嘅究竟。係啦，即係我以前有見到話嗰啲劇照好靚，咁跟住就會驅使到我去睇嗰套電影咁樣。原來嗰個劇照嗰個其實個威力係有嘅。咁啊好得意嘅，嗰陣時我啊睇到話劇照一啲畫面，但係入到去睇嗰度係冇啲畫面嘅。係咯，其實得唔得？我哋成日都想問呢個問題。係啊，其實咧就即係以往你揾翻一啲啲戲嘅劇照，其實都出咗嚟啦，即係其實應該都得啦，我覺得係啊。即係可以出一啲到正片嘅時候冇嘅畫面嘅。得唔得？呢個其實係得嘅，不過就要睇下你點樣去運用啦。係，因為我見好多譬如大片你 Marvel 劇照，其實好多你都見唔到，或者突然間出 DVD。Blu-ray 嘅時候，又收錄喺裏邊嘅，你真係唔知嘅。啲係啊，所以我就即係有時我喺現場，我就好想捕捉一啲即係電影入邊冇嘅嘢咯。因為其實拍攝期間咧，就如果你喺即係一啲好狹窄嘅環境之下咧，你點即係已經係即係拍攝嗰個現場已經有好多人啦，有攝影師啊，攝影師又有助手啊，跟住燈光師啊，燈光師嘅助手啊，又有收音師啊，副導演啊，係啦，副導演啊，有好多人，其實喺逼埋喺一個好狹窄嘅環境，咁你再要去揾一個位去逼而又影到相嘅位咧，其實就好難嘅。或者就其實都好唔建議你即係夾硬逼入去啦，因為你阻到拍攝進度，阻到拍攝進度。有陣時候攝影師嘅機器會喐動啊，即係佢唔會永遠都定死喺度噶嘛，即係有時會有啲喐動，咁佢又喐，你又喐嘅時候，咁就即係可能大家好投入去拍攝緊嘅期間，你就會可能有啲有啲阻住人啊，或者會即係碰撞啊之類咁樣就。係咯，咁導演就佢就唔理噶嘛，佢淨係睇住個 mon 見到畫面唔得嘅時候，佢就可能會燥咯。但係個溝通方面咧，即係作為一個劇照嘅影相嘅攝影人員，使唔使同在場嘅工作人員啊，包括導演啊，係有一個良好嘅溝通，定係其實冇噶？你有你做，佢有佢哋做，你總之揾到個窿就得啦。
我初嘅時候咧，我都唔係點同人溝通嘅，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做我自己嘅嘢，你唔好理我啦，係啦，你唔好理我，我搵到個位，我又影到相，交到差，係啦，交到差咁樣，你吹咩咁嗰啲啦，嗰啲態度嚟嘅，係啊，咁但係後尾我發覺其實真係好需要同其他人去溝通，例如當然就係導演啦，導演有即係除咗導演之外，就導演組啦，即係副導演嗰啲啦，係啊，或者攝影嘅助手啦，燈光師啦之類咁樣，因為其實攝影師就唔會理你嘅，咁咧就因為佢都要專心去創作，咁就即係助手咧就反而就係你要去。好需要同佢溝通，因為你佢會好清楚攝影師嗰個camera movement 係會點啊，即係你點樣行就即係企邊啲位就唔會阻到大家咁樣，咁所以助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人。咁燈光啦，燈光就係即係你一定要清楚知道嗰個燈光師打嘅光係即係咩位有啲咩作用係啦，會唔會有影？佢哋都係擔心有啲位有啲影喐嚟喐去嘅，即係喺個畫面嗰度係。咁啊係啊，咁同埋副導演啦，係啊，副導演就係因為佢喺個現場嗰度控制緊嗰個拍攝進度啊，要即係佢又好清楚下一場戲會拍啲咩啊，咁樣會有啲咩人會喐動啊，有啲咩演員會喺邊個位發生啲咩事咁樣，係。咁你咁樣講劇照嘅人員係咪通常收到張通告呢個就係你嘅準備功夫啊？即係譬如你一場頭先你所講係一個感情戲錫嘅咁樣，咁你淨係需要嗰一幕我就需要捕捉到佢錫嗰一刻夠啦，其他相就唔要噶啦，淨係要錫就已經夠噶啦咁樣。都可以咁講嘅，咁我好彩就係即係我對上拍嘅幾套劇照，我都即係事前有睇過啲劇本咁樣，都知道個故事發生咩事。咁啊，去到當日咧，你嗰個通告單你見到嗰一場，你覺得都好緊要嘅時候，你就即係打醒12分精神去穩定啲位咁樣咯，係啊。咁啊，其他可能啲唔係好特別嘅嘢，譬如可能日常傾下偈，企喺條街度傾下偈，可能未必超級重要嘅，咁就可能忽略咗佢啦，未必係忽略嘅。咁你都可以影嘅，不過可能一張戲兩張紙有就得啦咁樣咯，係因為嗰啲嘢你拍嚟拍去都係差唔多樣嘅嘢嚟嘅，有時係譬如喺條街度可能有 NG 啊，已經行咗30幾40次，或者喺同一間度已經拍咗10日啦，即係啲 angle 都拍晒，都係嗰啲演員啦，連個老鼠竇都影埋出嚟啦咁樣。咁但係我想問影完張相嘅劇照使唔使執相㗎？要嘅，要執嘅，係即係都係你哋要自己負責。我自己就係咯，我會想我自己處理翻多啲咯，執到靚仔仔啊，先話俾人聽係咩一回事啦。咁係起碼見得下，即係覺得見得到人先交出去咯。係因為有時即係影嘅時候就唔會理咁多。明白啊！了解咗更多劇照裏邊嘅工作崗位做啲乜嘢啊！咁啊，依家時候咧，我哋休息一陣先，陣間土炮電影人翻嚟繼續有阿 Tommy 曾志榮喺度噶。社區參與廣播節目 CIBS。土炮電影人，歡迎大家收聽香港電台普通話台 AM621社區參與廣播節目。呢個節目叫做土炮電影人，我係你哋嘅主持人阿德，我係阿冰，仲有今日我哋呢一位劇照大師啊，我叫佢做劇照嘅唔係大師，係啦，劇照嘅攝影師啦，咁啊叫做 Tommy 曾志榮，你好，係啊，原來我發覺哇，劇照我清晰咗啲，係啦，但係我頭先去到一個位就係劇照其實係好
好唔受人尊重嘅一個，有冇咁講？好低調咯，係啊，個種即係個 nature。即係我唔係貶低緊呢一個職位崗位啦，但係感覺上好冇乜存在感喺人哋嘅角度上面。我自己做自己嘢，你有事嘅時候你咪嚟揾我咯，或者你嚟求我咯。但係其實我又冇嘢可以揾到你哋幫手咁樣。同埋大家唔會即時見到佢個 work 噶。即係佢個 work 永遠係大家已經拍完套戲、殺科慶功完，都仲未見到劇照師嗰個作品，而去到套戲可能1年之後做完後期啊，即係到宣傳嘅時候，你先會見到張相。咁所以其實個時間就令到劇照成日同其他劇組嘅人員好似有啲距離咁啊。但係我聽到 Tommy 頭先之前嗰一節咧有講到就係其中一樣，原來佢細個佢會因為劇照而想睇一套戲。其實你有幾多個觀眾咧？即係聽到嘅聽眾又好，或者我同你阿冰，你有冇因為劇照而睇一套戲啊？好少噶嘛。以前就好多，以前你真係可能細個睇，細個更加會啊。當然卡通片啦，好多都。唔係因為細個咧，你嗰陣時未有得上網咧，咁你每日打開報紙啦，我又係好中意睇戲嘅，其實，咁你就會喺雜誌係好有限，你會見到1-2張相。嗰一排有套咁嘅戲，嗰個演員主演，咁你就會入咗心噶啦。嗰個就係第一印象。或者你會揣摩緊影咗2個角色出到嚟，究竟做乜嘢嘅咧？跟住你就會因為咁樣，不如就去睇嗰套 trailer 啦。絕對會。咁以前係冇咁盛行啦，trailer 呢樣嘢，而家越嚟越多啦。咁跟住就去睇呢套電影啦。咁我哋翻嚟繼續即係傾下劇組或者攝影或者係videography 嘅咁樣一啲幕後花絮嘅嘢咁樣嘅。我哋唔好再講嘢啦，我哋俾 Tommy 講下請佢上嚟。緊要。但係頭先我講到出埠原來都好多嘢傾。係啊，出埠係劇組出埠又係點咧 ，Tommy？其實辛苦啲嘅，因為即係你又要有行李啦，你又要有工具啦，即係當然可能花絮或者劇照可能會比較冇其他崗位嘅人咁多嘢啦，但係都多嘢嘅。因為你一個人搬啊嘛，佢哋係咪有幾個人一齊搬？係啦，佢哋就有幾個人一齊搬。好重點我哋咧就一個人。你諗下3個篋，佢就要喺 lift 口搬入間房，佢自己又驚會俾人攞咗。得2隻手。但係佢哋有同伴喺度睇住個篋，慢慢搬。我問啲 technical 啲嘅嘢先。好啊。睇劇組裏邊影劇照咧，係咪都要需要唔同類型嘅鏡頭嘅咧？係啊，除咗唔同類型嘅鏡頭之外，你部機都好重要。你會孭幾款機添啊？我有時都會嘅，即係你當 backup 又好，即係有時可能有啲緊要嘅，係啦，緊要嘅時候你就慳翻啲換鏡嘅時間。咁同埋即係相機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你快門會有聲啊嘛。係啦，咁拍緊戲嘅時候就會收音，咁你個機咧就唔可以有啲唔可以有聲快門聲啦，係啦，咁以前咧嗰啲劇照師咧就會有一個好大嘅滅聲器啊，係啦，滅聲器就成個相機側入去個滅聲器，類似袋咁樣物體啊，係一個箱嚟嘅，黑色嘅盒咁樣嘅，係啊，咁佢就突咗個快門掣俾你撳咁樣嘅，係啦，有個快門掣喺個盒出邊咁樣，跟住你仲要嗰個有個即係你鏡頭都會發聲噶嘛，鏡頭係佢 focus 嗰啲係啦 focus 啊，嗰啲摩打聲都會收到噶嘛，你知嗰啲收音師嗰啲咪係。微塵嘅聲音都收到，係啦，咁所以你嗰個鏡頭都要有個筒，即係連埋嗰個箱一齊落，係。哦，呢個未必大家都知啊，呢個諗住大家將就下啦。所以以前又有啲我又聽過有啲有經驗即係嘅劇照師咧，佢又唔用嗰啲滅聲喉。佢點做咧？佢點影咧？係佢咧就係冇對白，冇對白，試緊戲或者咧佢完全唔係拍戲嘅時候嗰度影相咯，即係個演員冇戲做，佢就捉個演員去第二度影相，咁你去到老遠咁樣，呢啲唔關事嘅地方，咁你點嘈都得啦。解答到你頭先你所講話，點解有啲劇照你搵唔翻？
係啦，冇錯，呢個就係即係點解會有啲劇照咧，係即係你喺個畫面入邊係你搵唔到嘅。咁我識得嗰個都幾出名，當時幾出名嘅攝影嘅劇照師係咁樣做法嘅，即係佢幾得意嘅，佢有啲咁嘅做法，係或者係你嗌 cut 嗰下1秒鐘嘅轉變，影咗佢，趁佢個戲仲喺嗰度。係啦，仲喺嗰度，仲交緊戲，即刻影咁樣，即刻捕捉。咁啊，頭先啦係佢轉移咗去 technical 喂，不如講翻出埠，要帶啲咩啊？要帶啲咩噶？其實都係帶嗰啲器材嘅篋咯，即係只不過你多咗個行李篋咯。腳架有冇啊？腳架有冇嘅？腳架劇照師就好少用腳架嘅。你話花絮可能就會用，係啊，可能都會用，因為佢哋比較花絮making of 就比較可能長時間啲 roll 機咁，可能即係手會攰啲，或者你有個單腳晾住，你啲畫面會定啲咁樣。劇照就好少嘅。咁如果你話劇照上面有冇啲蝦碌嘅咧？我試過一套戲咧，就喺大澳拍嘅，係咪大澳？係咪大澳？我唔知喎，你都唔知，我真係我突然間唔記得咗添。係啊，大澳漁村係。咁啊，有一場戲咧，就喺個天台嗰度拍個，即係嗰啲屋嘅天台嗰度，拍個演員，望出去遠處啦，有個揸住望遠鏡咁樣。咁跟住當時咧，我就好情急之下咧，我就換緊個鏡頭。係咁啊，換鏡頭嘅時候咧，就好大意地咧，個鏡頭冇扭實。咁我一起身諗住去影嘅時候咧，成支鏡頭就跌咗落去，跌咗落地下就唔即係小事啦，可能佢係跌完落地之後咧，又碌咗落海，咚一聲，即係大澳下嗰啲屋下邊咧就係嗰啲海嚟㗎嘛，即係河啦嚟講，唔嗰啲叫咩？叫咩屋啊？Anyway 喺個水上面，係啦，水上面有個類似好多木架鑲起咗啲鐵皮屋咁樣噶嘛，係啊，成支鏡頭就碌咗落去，咁啊跟住對面咧攝影組咧就有個助手見到，佢見到晒全程，跟住笑咗勁啦，唔係佢都 O 咗嘴嘅，擘大口咁樣。跟住之後咧，好彩就係下邊就冇人啦，就冇傷亡。咁跟住咧有個船家咧就喺下邊，咁啱喺附近。咁佢搵個網撈翻，好似撈魚咁樣撈翻支鏡頭上嚟。但係撈翻都冇用啦。係啊，撈翻都冇用啦。跟住之後咧就冇幾耐，即係都唔使好耐，1個鐘都唔使咧，全大澳都知我跌咗支鏡頭落去啦已經。嗰攝影組我周圍講嘅同人，成個大澳都知。都好笑嘅，好笑呢個真係。係啊，其實肉赤嗰件事，梗係肉赤啦。你諗下劇照用得嘅，裏邊嘅鏡頭啊，你即係衰啲講句，唔係紅圈啊，都唔用啦，係咪先？講緊嗰啲都4位數字、5位數字嘅鏡頭嚟。哇！呢個我聽到肉赤啊，係啊，你碌落我屋企算啦。最緊要係好笑，由今次冇搞出嚟係咪？係已經好好嘅。唔係呢一集出街之後咧。唔係淨係大澳知啊，全香港都知，仲要出埋名嘅而家，真係冇辦法啦。咁啊，我哋聽首歌先啦，我哋用一首歌嘅時間笑下 Tommy。咁啊，聽完首歌翻嚟之後，繼續有土炮電影人。歡迎翻到嚟土炮電影人啊！我係阿冰啊，仲有我阿德啊，喺我哋身旁咧係有今日嘅劇照師。Tommy 曾志榮先生嘅，冇錯。頭先咧講咗一啲出埠嘅蝦碌嘢啦吓，咁啊用咗一首歌嘅時間冷靜翻我哋嘅情緒。我仲笑緊嘅，其實咁衰嘅呢個人，笑咗世噶啦呢啲嘢，唔好交啊！講完出嚟之後笑咗世。但我更加期待呢一節 Tommy 嘅分享，係因為咧呢一節咧，即係想講多啲。頭先就係 full talk 嘅嘢啦，咁啊而家想講多啲 video 嘅嘢，一啲係影像上面嘅 making of 啊。呢樣嘢又係點？因為我聽過演唱會一定有 making of 噶啦，都好多人都網絡平台又好，點樣買 DVD 啊，成都會睇到。而電影係荷里活電影通常一定有嘅。咁啊，港產片係咪通常都一定有嘅咧？港產片係一定有嘅，一定都會有嘅，一定要拍嘅。係啊，因為大細都要拍嘅，大細都要拍。係但係冇 budget 咁，其實都拍噶啦，都拍噶啦。即係可能
求其揾個人攞住部機啦，係啊，都要有啲嘢記錄下咯，即係拍檔嗰啲咯，係啊。咁以記錄形式嚟講，係咪同你影劇照有好大分別啊？因為你有個紀錄片咁樣，好似係。係啊，其實都真係好大分別嘅，即係如果你話劇照係影一啲最主要影一啲電影入邊嘅畫面嘅硬照，咁花絮就係電影以外嘅一啲再褪後啲嘅一啲影片啊，或者相都有嘅，係相都有嘅，但係係咪最主要蝦碌多？唔係，即係你睇下你個製作咯，即係譬如可能你嗰個製作係好多爆破場面，或者好多好勁嘅器材，或者即係成啊，咁你都要即係要影要拍低話俾人知你嗰個電影嗰個製作嘅過程係點啊，即係最主要都係個製作嗰個過程咯，即係演員點樣辛苦啊，或者有啲咩可能有啲打鬥戲可能有啲意外受傷，咁你就即係都要即刻衝埋去影，係啦，要拍低衝埋去影咁樣咯。係呢個花絮嘅重點嚟。有陣時候咧，好多人即係包括我在內，我自己好中意睇幕後花絮多一啲。反而電影就當然啦，你要睇咗，跟住之後再睇埋後面嗰啲辛酸啊。你頭先所講爆破場面係點樣去做出嚟啊？即係譬如爆破師裏邊嘅嘢啊，亦都我都未見過。係啊，仲咩會咁樣嘅咧？點樣可以做到嘅咧？啊，呢一啲係幾吸引嘅，反而係真係一腳踢過又係咪啊？都幾一腳踢嘅，現場嘅話就都幾一腳踢嘅，係。咁有時有啲戲就可能會現場有多一個人咯，就會做 assistant 咁樣就幫手，或者即係多部機係啦，多部機多個人去做記錄咯，或者你有時拍戲可能分開咗兩組嘅，咁你一個人飛唔到兩組噶嘛？咩叫分開兩組？即係 A 組同 B 組拍唔同嘅嘢咁樣咯，即係同一時間有兩件事發生，係啦，喺唔同嘅路，係啦。係喺唔同嘅位置發生緊嘅，同一套戲拍緊兩場啫。一個喺香港拍緊，另外一又未必嘅，可能同一個場地，或者即係我簡單啲講，可能book 咗兩個廠先算啦。咁就可能 A 廠拍緊一啲嘢，B 廠拍緊一啲嘢咁樣咯。即係可能係一啲咁嘅情況咯。係。但係喺剪接上面係咪通常你拍幕後花絮 making of 嘅人都自己剪埋呢個 making of 啊？定係你交晒條片俾人？佢哋再揾另外宣傳發行佢就搞咧。有啲咧就真係一腳踢嘅，拍同剪啊，所有都係一個人做晒。咁有啲咧就可能有一個團隊咯，又係即係有人負責做剪接，可能有個就有一兩個係現場揸機拍嘢咁樣，跟住可能再有一個叫做電影花絮嘅導演咁樣咯。即係佢會即係街去現場嘅人去要拍啲乜嘢，有啲咩重要，或者到有啲訪問演員嘅環節嘅時候，佢就要即係要控制，即係可能負責問問題啊，係呢個都辛苦，因為我曾經都試過，係咪唔講唔知啊？唔係，我唔係拍 making of 嘅花絮，我係人哋唔知邀請我去拍。你俾人拍啊？唔係，我去拍人，我俾人拍你驚啊？驚？唔係啊，去拍一啲 press con 嘅花絮啊，一啲電影嚟到嘅 press con 咧，嗰個發行商就揾我去拍一啲佢哋當時好多觀眾嚟睇，跟住又有訪問啊，又明星又會嚟到影下劇照，即係影下相啊咁樣，嗰啲花絮咯。跟住我就要拍呢一啲咯，我都覺得好辛苦，因為自己同自己玩咁樣。因為又冇，因為通常我慣可能同隔離有溝通啊嘛。喂，其實我想咁樣撳，我想咁撳啊咁樣，冇噶，自己嚟咯，揸住部機衝下咁樣。有就得㗎啲畫面。係啦，最緊要有啲畫面，你之後點執我唔理，你幾錯都冇人理。你可以揾佢開工。好啊，係啊，呢一個都係好好嘅人才嚟嘅。今日都可以了解到原來 video 有啲幕後花絮劇照，其實佢嘅重要性都好強嘅。係啊，但大家唔好忽略咗喺裏邊，因為好多你估唔到嘅相，係真係無名英雄啊！好多相啊，吸引到你睇戲嘅嘢啊，分分鐘都係關佢哋事嘅。咁啊，辛苦你啦，Tommy。你5年之後再5年啊，好似臥底咁啊，知唔知啊？繼續。有幾多個5年？其實我問多一條啫，係多唔多人做劇照師嘅咧？依家都今時今日，即係新一代嚟講，新一代啊，好似都多啊，都越嚟越多啊。
個心態就係咪想睇下咩電影先都同你一樣啊？可能係啦。咁啊，你要 train 多啲佢哋噶咯。同埋而家有網劇。多咗好多，網劇都做劇照，網劇都有劇照，係啊，都好大 scale 噶啦，而家網劇，所有嘢啊，電影咁樣拍嘅，而家網劇，就係嗰啲 KOL 嗰啲片都要拍劇照啊，俾你睇，好誇張啊！所以大量人才需要。好，多謝晒今日曾志榮 Tommy 劇照師嘅分享啊！咁啊，下次土炮電影人再見噶啦，拜拜，拜拜。電影推介，大家好，我係 Tommy， 係電影劇照師。我推介嘅電影係是枝裕和導演嘅《誰調換了我的父親》。我自己就幾中意是枝裕和嘅電影，係因為佢嗰種溫柔細膩同埋煽情嘅一個表達方式去拍一套一啲關於可能社會議題或者親情啊、家庭啊或者少少愛情啦嘅電影。咁呢套電影就係講兩個家庭唔同家庭嘅父母嘅孩子啦。咁一個爸爸就好有即係一個嚴父嚟嘅，咁佢就將自己個仔想訓練到一個佢理想中嘅心目中嘅孩子，咁就另外一個家庭嘅爸爸咧就係一個好 free 嘅一個爸爸嚟嘅。佢除咗忙自己嘅工作之外咧，佢想多啲時間去陪一個佢嘅仔。咁但係後尾發覺醫院打嚟話，其實佢哋兩個家庭嘅仔咧係調換咗嘅。出世嘅時候，因為一啲錯誤，佢哋而即係認錯咗自己個仔。咁呢個又涉及到咧就當自己嗰個仔唔係自己血緣關係嘅時候，你會點樣對待呢件事呢？即係究竟係血緣緊要啲啊，定係你陪伴佢嘅時間緊要啲？即係呢個係一個我其實近年幾中意睇嘅一個題材，就係一個家庭入邊其實入邊嘅人嗰個完全冇血緣關係嘅時候，究竟一個家庭仲成唔成立呢？即係佢哋嘅親情同血緣有冇關係呢？咁樣。咁所以我就幾中意呢套電影嘅，同埋個攝影師叫龍本幹也，咁係一個佢原本係一個硬照嘅攝影師嚟嘅，咁佢就拍開一啲廣告啊，平面嘅相啦，咁然之後佢又喺是枝裕和另外之前一套戲咧叫做《空氣人形》嘅戲入邊做一個劇照師啦，咁嗰啲海報啊都係佢影嘅，咁即係我當時覺得係好靚嘅一啲劇照嚟嘅，咁就好吸引到我嚟睇啦。咁就我覺得可以我嚟當做一個目標嘅一個人咯，因為佢係可以由影硬照劇照師去到以及之後嘅電影都係佢做電影嘅攝影師啫。除咗誰調換了我的爸爸之外，跟住就係海街日記。咁就係啦，咁所以即係對我嚟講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學習對象。電影推介，多謝 Tommy 嘅推介，佢介紹嘅電影係《誰調換了我的父親》。我哋下個禮拜再翻嚟土炮電影人，拜拜。